咁自己啦，咁而家就喺新公司度過咗頭一個禮拜啦。咁有一樣嘢好唔慣嘅呢，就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今日我拍呢條片呢，就應該算係2022年第一條正式拍嘅片啦。之前就去完 road trip 啦，咁就都唔算係太過影片，都係將所有好多比較散嘅影片就 combine 埋成為一條長嘅片咁樣啦。咁今日喺屋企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咁啊，第一樣嘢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件開心嘢先咧，好唔好啊？就咁其實係我開心嘅啫，就係2022年啦，新嘅一年開始就自己喺職場上嗰度有少少改變啦。之前啦，就其實我已經喺 Instagram 嗰度 po 過一張相，就係已經同大家講過係話我會轉新工咁樣嘅。咁即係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我 Instagram 嘅話咧，就其實可能已經知道呢樣嘢啦。But anyway 呢樣嘢咧就應該解釋咗我幾個月之前就已經開始講話，自己好忙，但係又冇同大家講咩原因咧。咁其實就係呢樣啦。咁因為就當陣時啦，都仲喺舊公司做，所以就唔想話太過張揚咁啊，喺自己 YouTube channel 就話我轉工啦，我要走啦，拜拜咁樣嗰啲就唔想做到咁高調，咁就低調啲咁樣啦。咁但係依家就真係正式就離開咗啦，就已經喺新公司嗰度度過咗我頭一個禮拜啦。咁就係因為今次我喺職場上咁嘅改變啦，即係揾到新工啦，就突然間就有好多影片嘅 idea 咧，就其實想同大家分享，即係想拍咁樣嘅。首先大家好好奇嘅就應該當然係呢度揾工嘅 experience 啦。咁其實好多觀眾咧都有留言，即係不如你分享下呢個揾工嘅經歷咁樣啦。咁所以係呢個 topic 咧，我係 prepare 緊㗎啦。當然會同大家講下呢度嘅 CV cover letter 有啲咩要求啦，同埋 interview 中間即係佢會問啲咩問題啊，個 structure 係點樣嘅，就其實可能會同大家香港啊就可能有少少唔同咁嘅玩法嘅。咁啊呢樣嘢其實我都係想講得 detail 啲啦，即係想俾大家知道更多嘅。咁所以就需要多少少時間啦。咁就呢個 topic 咧就一定會拍嘅。咁自己啦，咁而家就喺新公司度過咗頭一個禮拜啦。咁有一樣嘢好唔慣嘅咧，就係 back to normal 5天工作日啦。我以前啦舊公司做嗰陣時咧，咁就其實以 shift work 形式嘅。咁除咗平日嘅 day shift 啊、afternoon shift 啊、night shift 啊，咁其實仲有 weekend shift 嘅。咁我自己咧就係做 weekend shift 嘅。咁點解我會做 weekend shift 咧？咁第一啦，當然就係錢啦，因為呢度有 weekend penalty rate 嘅。咁我翻 weekend 咧，咁就加埋個 penalty 咧，咁其實就同個 base rate 係差好遠嘅。即係如果我 stay on weekend shift 嘅話咧，其實我係有多1日休息嘅。因為我以前嘅時數咧，咁就係主要翻4、5、6日啦，翻4日嘅啫。咁就個 hours 就係8個鐘、12、12咁樣踩落去嘅。咁所以其實 hours 嚟講咧，就其實同 full time hours 40個鐘一個禮拜咧，其實係一樣嘅。但係就因為我星期6日係翻12個鐘嘅原因啦，咁其實我係有多1日休息嘅。而家轉咗新公司啦，咁就係 back to normal， 星期1至5咧，咁就係非常之唔慣啦，真係完全自己嘅生活 pattern 全部都要轉晒啦。包括自己瞓覺時間啦，去做 gym 啦，剪片啊、拍片嘅時間咧，全部都要改變嘅。咁所以喺我過去嗰一個禮拜咧，其實我係有少少喪屍式咁樣嘅生活嘅，因為我自己唔係嗰啲可以1、2日就改到自己個 sleeping hours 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就要多少少時間去適應呢個星期1至5 normal working hours 啦，就唔係以前 weekend shift 可以瞓到黃朝白晏，即係人哋收工我就翻工，咁嗰啲咁嘅生活就冇啦。咁就真係 back to normal 啦。咁所以就喺嚟緊咧拍片上咧，亦都可能就會穩定少少啦。咁即係星期6日啊，有埋翻啲公眾假期啊，咁就可以同大家出去玩啊，約埋啲朋友啊，即係出去玩又可以帶埋部相機出去 vlog 咁樣嘅。咁我嘅 social life is back 啦。咁第一樣嘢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樣開心事啦。咁之後啦，第二樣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其實點講咧？應該咁樣講。首先講個故仔俾大家聽先咧，就係前嗰排就有位觀眾朋友就喺 Instagram 嗰度 message 我，咁就話自己有唔同問題喺大學選科上，咁就希望我俾少少意見咁樣嘅。
咁啊，同呢位觀眾朋友都傾咗都唔知2-3日啦。咁啊，見佢好糾結，主要2個問題咧，就係邊間 U 好，同埋究竟我應該讀 Honours 啊，定係讀 Master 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同埋，因為我哋即係 Borders 都就嚟開啦，咁即係外國留學生都可以入翻嚟啦。咁所以咧就想趁呢個機會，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順便去協助下啦，即係我唔想幫大家去決定你條路應該點樣行，咁就希望睇完我呢條片呢個 section 嘅觀眾朋友啦，就有多少少 idea 去揀一個適合你自己嘅 degree 啦，咁樣啦。咁喺我真真正正同大家講，你應該讀 Honours 好，讀 Master 好，或者邊間 U 好呢？首先我要同大家提供一個事實，就係話澳洲係一個非常着重 local experience 嘅國家嚟嘅。咁我呢句説話點樣解呢？首先我就 assume 大家係畢業生先啦。咁如果一間公司係 New South Wales 嘅，佢會優先請翻 New South Wales 嘅畢業生。如此類推，如果間公司係 Melbourne 嘅話呢，佢會優先請翻喺 Melbourne 嘅學生。其實點解佢會咁樣做呢？其實係都有原因嘅，因為佢每一個 state 都會有自己唔同嘅 government。咁佢中間有啲譬如 legislation 啊，即係譬如可能 business 上嘅嘢啊，又或者一啲 law 上面嘅嘢啊，或者有一啲譬如 approval 上面嘅嘢呢，咁其實係程序上咧係有啲唔同嘅，所以好多公司咧都係想請翻自己省嘅人嘅，不論你係畢業生又好，不論你係已經非常有 experience 嘅 senior 亦都好。咁所以大家喺揀大學嘅同時咧，千祈唔好單單淨係考慮佢嘅排名，亦都考慮下你將來想喺邊個地方嗰度工作咁樣啦。咁呢樣嘢咧就係大家第一樣嘢要考慮嘅。咁第二樣嘢要考慮嘅咧，就係好多人都話，究竟我應該讀 Honours 好啊，定係讀 Master 好？咁我哋呢啲喺香港地長大嘅咧，不斷都係由細俾人洗腦大咧，就係以為讀書讀得高咧，就一定會係好嘅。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會即係淨係覺得Honours 係一個 Bachelor degree， 咁我寧願讀 Master 好過讀 Honours 咁樣啦。咁喺澳洲嘅話咧，呢樣講法咧唔係100% 準確嘅。當你一個畢業生係一個 Master 畢業生，唔代表你係一定着數過 Bachelor 嘅畢業生嚟嘅。咁啊，同大家講下自己嘅經驗先啦。咁我自己咧就係 Bachelor Science 啦，跟住一路讀上去。咁讀完3年啦，咁就係行咗畢業禮就攞張相啦。咁之後啦，一路都揾唔到工啦。咁揾唔到工，咁又想繼續 keep 住個 visa。咁所以咧，我係行完畢業禮之後咧，就同 UWA 再申請想讀 Honours 嘅。因為點解我會揀 Honours 唔揀 Master 咧？因為 Honours 係讀1年啊嘛 ，Master 要讀2年啊嘛。咁所以咧，我就係初頭就係揀咗 Honours 先。讀完 Honours 啦，都係揾唔到工，又想 keep 住個 visa 啦。咁所以我喺臨行畢業禮嗰陣時咧，我就衝去 Student Office 嗰度同啲人講咧，我話要煞停，我唔要行 graduation， 可唔可以同我將我 Honours 嘅學分轉咗去 Master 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嘅 Master 咧，其實我係調轉咗嚟讀嘅，因為正常人 Master 讀嘅話咧，第1年就會先 coursework， 第2年就會先寫 thesis 嘅。咁但係因為我一開始我係以報 Honours 嘅呢個原因啦，咁所以其實我 thesis 我就已經係第1年就已經寫咗，咁所以我第2年咧淨係補翻啲 coursework unit 咁就 OK 噶啦。咁其實只要大家唔行 graduation， 唔上台攞張 cert 嘅話咧，其實你中間其實你係想點轉都係冇問題嘅。咁譬如點樣講啊？你係突然間想 account 開 account 嘅，你想去轉 econ 嘅，咁佢就會中間會同你對一啲用啲咩相同嘅 compulsory unit 咁樣對嘅。咁如果你中間有相同嘅 compulsory unit 嘅話咧，你咪可以由 account 嘅學分轉去 econ 嘅學分咯，跟住喺 econ 嘅學分跟住就繼續補翻啲你應該需要讀嘅科目咁樣嘅。咁同埋因為你轉嘅同時咧，咁就唔係100% 你可以將啲學分完完全全轉晒去新嘅 degree 度咧。咁所以如果你轉咗之後咧，你90% 嘅機會咧，你係會需要更長時間先可以去畢業嘅。咁所以喺呢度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 同大家講咧，就係話唔需要喺 day one 就決定你要讀 Honours 又好定係 Master 都好，入咗去先，跟住讀完1-2年啦，了解咗你呢行嘅 market 啊個 potential 啊，又或者自己個人興趣啊，跟住先去決定你嘅
去向啦，究竟 Honours 好定係 Master 好啦。總之你一日唔參加畢業典禮，一日唔攞你張 cert 咧，佢都唔當你 official complete 你個 course 嘅。咁所以你中間你都係有機會係可以轉嘅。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咁關於即係揾工啊嘅 experience 咧，咁我遲啲影片嗰度咧就會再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係咁多啦。即係主要同大家係分享下呢兩樣嘢咁樣啦。咁我依家咧都開始有少少眼瞓啦。我依家好啦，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